我哋喺香港邊咁轉翻過嚟，廣州呢邊咧，其實係因為真係㗎，廣州冇呢種缽仔糕㗎啦。我係黃朝威，大家都叫我做怪叔叔。我而家喺淘金開緊間店，做緊嘅係廣州最傳統嘅缽仔糕。傳統嘅缽仔糕咧，我哋啲口感咧就係即係話用粘米粉做㗎啦。我哋同佢新式嗰啲透明缽仔糕唔同嘅地方咧，我哋係一啲廣東嘅傳統嘅糕嘅口感。咁佢唔會大牙㗎，佢就係可能會黏黏地啦，佢係比較黐啦，同埋比較軟啦，咁樣糯糯地啦咁。最初咧，缽仔糕係唔係好多花款嘅，總共得2種嘅啫。我哋睇下試下將佢改良下啦，咁啊改成椰汁，再加啲紅豆落去咧，睇落去好睇好多，即係有料好多。咁啊，然後咧，咁啊，既然咁做落嚟咯，咁啊，再研究下有邊啲嘢啦，咁啊，就又整咗隻芝麻缽仔糕啦。咁啊，用啲炒好嘅芝麻打粉，然後再整落去，再就整成芝麻缽仔糕啦。咁啊，整咗出嚟咧，啲人都好受歡迎。即係好耐冇得閒打理嗰啲書咯，咁啊感覺好亂啊！咁啊睇見啲風塵，風得好嚴重，其實心都幾痛啊！我係搞動漫嘅，我本身唔想涉獵於飲食呢個行業嘅最初。動漫呢個咧喺我自己嘅人生裏面，其實佔好重比例。一路咁樣經歷過開個書店，賣過漫畫書，亦都租過漫畫書，然後一路咁樣發展落嚟，亦都自己去印個掛畫去漫展賣。我如果睇動漫咧，好早咯，小學生嗰陣時已經睇叮當啊，睇丁丁歷險記啊。因為佢嗰啲裏面咧好多嗰啲漫畫作品，同埋咧好多短篇啊，成日其實佢裏面好多嗰啲作品好優秀，即係等於俾咗我好自由嘅世界咁嘅感覺，所以咪中意咗佢哋咯。當初我哋真係喺海珠南啦，我哋推部車仔咁啊，擺個攤仔賣糖水。15年嘅時候，你夜晚黑擺地攤都唔俾擺啦。咁我媽咧，佢又閒唔住，又係都想做嘢，咁我咪揾個檔口出嚟去俾佢做下啦。咁一個老人家點做得咁多嘢啊？咁我真係睇唔過眼。咁見到老媽子啊，做到隻手都僵硬晒啦，咁不得已咁我接手我嚟去做啦。咁一做落嚟，咁啊其實啲街坊咧就即係話即係開始知道啊呢啲缽仔糕啊，呢啲舊陣時啲缽仔糕啊，咁啲人啲從記憶之中重新攞翻呢啲嘢出嚟，咁走過嚟食啊，個個覺得啊都幾好啊，好食啊，咁啊即係慢慢啊多咗好多粉絲咁樣樣，咁我媽咪好開心咯。其實都係咁噶，啲客嚟到咁啊，大家有傾有笑咯，啲嘢去到我食個缽仔糕咁，大家傾下偈，講下啲歷史典故啊，或者你睇漫畫咁。傾下邊本書好睇啊，或者我中意邊本啊，邊啲角色啊，邊啲人物啊咁樣嘅嘢。所以一般嚟到啲客啊嚟到我檔口咧，都好自由、好自在嘅。我一直覺得咧，真係好中意嗰種街坊感覺，一路咁落嚟，其實係好開心咯，做人。